有尺半位嘅咋？啊，尺半位啊！下一位先为我哋表演嘅，麻烦阿梁世荣师傅准备。佢自己都唔知道。劍風都唔嚟嘅，都唔係太嚟嘅。入就入㗎，真係入。佢因為行緊個圓嗰個速度，找酒樓黑色衫那些可以攞車飛的，如果攞車飛的話麻煩你們十點鐘之前呢下去下一層那個 coffee shop 隔離、的地方是吸飛的，要麻煩各位。現在是有請梁世榮師傅為我們表演的陳式太極劍，有請。
接住落嚟係有請 Minaha 師傅嘅。